香港特斯拉邊度多？肯定珠海啦。我哋今日到店10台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台呢換新衫呢係保前邊嘅 PPF 已經搞完啦。咁我哋呢台呢要換3個 sensor 啊，派工準備施工。第二台咯，哦呢啲嘢就多啊 ，PPF 啦、大包圍啦，同埋電子嘅電裝產品。哦呢張單一滿咁長啊，派單。第二台、第三台就係裝後排娛樂屏，同埋啱換咗個摩打油。而家呢度就係裝 Enter 嘅氣動避震，同埋嗰個貼花面膜。我哋呢個第6部呢，就係裝個電動遮簾。而家派緊單，晏啲施工。呢部出車啦，老細喺度啦，準備攞車。呢個顏色好睇啊，呢個質感，我覺得好睇。啲顏色好睇，成部車睇上去。換新衫過嚟噴焗油嘅前杠，跟住補翻個 PPF 透明車衣。跟住呢個第8台呢，係做緊珍珠白嘅 PPF 色膜。呢台第9台呢，係裝碳纖嘅 CNSC 嘅後唇嘅包圍同埋貫穿尾燈。最後第10台呢，我哋呢台 Model S 呢換咩？電機油同埋嗰個底膽，我哋等一檢查。呢個老車必整備嘅一個項目。